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Helen 啊。今日教大家醃製嗰啲廣東臘肉，好簡單嘅，又係好方便嘅，簡單兼方便啊！你買球五花腩翻嚟，咁啊洗乾淨，切好晒佢，咁就正宗咧醃佢2日咧，都係呢幾樣嘢㗎啦。生抽、老抽、鹽、糖。嗱，呢隻係 Blended 嚟嘅，你可以落 Blended。或者威士忌，或者係廣東米酒都冇問題嘅，至緊要你中意嚇，嗰啲幾樣嘢啫。咁就鹽糖、生抽、老抽咁啊落齊晒佢，醃好佢，醃佢2日就攞出去曬得㗎啦。若果天冷啦嚇，都唔使曬太陽啦，4日響啲陰地方陰頂4日就已經有臘肉食㗎啦，乾晒㗎啦。如果天熱咧就唔好整啦，天熱好多烏蠅啊。包保你食過到你都翻尋味，我啲臘肉整得好靚。嗱，呢啲臘肉啊咁樣噶啦，洗乾淨晒啦嚇，洗乾淨晒咧，你若嗰時你想佢啲臘肉，即係嗰啲肥肉咧爽口啲咧，你就先落糖先落糖醃佢一晚，咁啊第二朝起身，即係第二朝瞓醒起身得閒啊，咁啊喳喳淋啊落味道，咁啊醃佢頭尾醃佢2日咧，咁條臘肉好靚噶啦。咁咧你中意放少少胡椒粉喺個都冇相干嘅，至緊要你啱你嘅口味咧。嗱咁啊 OK 啦，咁啊跟住攞個 tablespoon 先。先落咗 Blended 先啦。呢啲係Blended啊，刮爛地 Blended， 落2-3羹、3-4羹都冇問題嘅。多啲就香啲咯，2羹、3羹，落夠4羹啦。咁啊多啲就香啲咯。Blended， 咁啊生抽啊，生抽啦，先落生抽先啦。生抽依度啲臘肉咧係大約係1公斤半，即係3-4斤咁上下啦。咁啊，糖咧落10湯羹糖，醃過1晚隔夜，落咗糖㗎啦。醃過1晚隔夜，咁而家落味道啦，咁簡單嘅啫。如果是你唔中意醃過隔夜，同埋一齊都冇相干嘅，同埋一齊都 OK 嘅。不過蒸出嚟條臘肉嗰啲肥肉咧就冇咁透明，冇咁爽口啦。嗱，1湯羹。2湯羹、3湯羹、4湯羹、5湯羹、6湯羹，俾多羹啦。好啦，7湯羹夠晒有得啦。咁啊，到草菇老抽啦，呢隻係生抽。呢隻係生抽，呢隻草菇老抽咧就色水咧，放落去色水靚啲同埋香啲咯。1湯羹、2湯羹都要放3湯羹落去啊！嗱，3個湯羹咁啊夠晒色水啦，用手揦勻晒佢，等佢入晒味，咁啊都放鹽。咧，我諗三個茶羹都差唔多啦。1茶羹、2茶羹、3茶羹，整夠4茶羹啦。整夠4個茶羹啦。3斤臘肉，4茶羹鹽啦。咁啊，生抽、老抽、燒酒係Blended廣東米酒，任君選擇。
咁啊放啲咁多白胡椒粉啦，白胡椒粉都係劈佢啲豬肉嘅味道嚇。嗱咁啊搞掂噶啦，搞掂咧咁就撈勻晒佢，咧最好用手揦佢，用手揦勻佢咧，佢入味啲。用手揦又得，你怕污糟咧，你就可以着個手套或者攞個膠袋啦。嗱咁一路咁揦，即係揦勻晒佢，咁佢先容易入味啊嘛。咁啊醃今晚一晚，聽日一日就搞掂噶啦，咁就可以攞出嚟曬噶啦。是日就有臘肉食，就咁簡單啦。整臘肉啊咁方便嘅，唔係話好多工作好多工序嗰隻。嗱，撈勻晒啦，啲色水幾靚嗱，好香啊！咁佢咁樣揦佢咧，咁佢入晒味噶啦。嗱，咁啊搞掂啦。嗱，搞掂咗啦。搞掂咗，咁你啊抌咗佢落冰箱，咁啊攞又係用保鮮紙冚住佢，用塊保鮮紙冚翻住佢先，冚翻住佢咁啊。今日醃一日，聽日一日，咁啊後日早流咧就可以攞出嚟曬啦。咁啊每球豬肉咧，響佢個邊嗰度咧就篤個窿響樹，用張刀，用個刀角。咁啊，啄佢一個窿喺個咧，咁我即係要好容易入條繩仔落去咯。係如果你唔想入繩仔咧，你就攞個勾住佢又得。不過用條繩仔勒住佢咧就好啲，冇咁容易跌錯啊嘛。搞掂晒啦，嗱就咁搞掂啦。咁啊醃佢2日，咁就可以曬臘肉，咁就餐食飯唔使驚冇餸啦，係咪啊？皆大歡喜先啊！嗱，搞掂啦，靚仔，搞掂晒。